而家又美團又撲撲，係咪好少去街市買餸啊？喂，其實間中係行下好嘅，可以學到好多嘢，分分鐘有用過你讀 MBA 啊！嗱，譬如有個阿叔，佢車住成車橙就停喺呢個市場路邊賣，係嘛？咁市場攤位嗰啲人睇到就笑佢，成車橙你唔分類，我睇你點賣？阿叔咪笑下咯，冇反駁。咁一陣啊，就有個師奶就行埋嚟幫襯啦，問阿叔：喂，啲橙甜定酸啊？俾你阿叔，你會點答？嗱，真係唔係個個都中意買甜嘅，有人真係中意食酸嘅。況且你講到咁甜，人哋買翻嚟唔甜嘅話，咁翻嚟揾你晦氣咯。真係好鬼難。咁你知阿叔點答咧？阿叔好肯定咁講：嗱，深色啲嗰啲咧就甜啲，淺色嗰啲咧就酸啲。個師奶咪揀咗3斤領，埋單走人啦。然後咧又嚟咗幾個師奶，好快嗰啲顏色深啲咧就俾人揀得七七八八。呢個時候咧又嚟咗個客啦，問嘅仲係嗰句：啲橙甜定酸啊？阿叔望下啲橙，繼續好肯定咁講：嗱，個篤篤咧個圓圈細啲嗰啲係甜啲嘅，大啲嗰啲係酸啲。果然個客就按照阿叔咁嘅標準開始去揀橙。一輪落嚟啲橙又少咗好多咯，特別係深色嘅個篤咧個圓圈細啲嗰啲就賣到8899。咁剩低啲咪有啲淺色嘅又圓又扁嗰啲咯，係嘛？你估接住阿叔仲可以點買？好快嗱又有客過嚟買啦。喂，老細，你啲橙甜定酸啊？阿叔頭都唔抬，好大聲咁講：重手啲嘅就甜啲，冇咁重手嗰啲就酸啲。於是接落嚟咧，就個個客都喺度係咁喺度拋盞啦。一個落班高峰期，阿叔成車橙就賣晒。緊要，最緊要最關鍵就係個啲字。阿叔呢招就係差異營銷 （differentiated marketing）， 意思係當你賣嘢俾唔同嘅人，你就要滿足唔同嘅細分需求。本來商品係冇絕對嘅優勢同劣勢。嗱，同樣一個橙，你話佢甜啲定係酸啲，只有唔同嘅描述方式同埋銷售手段。要識賣嘢，你就要學識消費心理學。嗱，分享啲乾貨俾你哋啊！想了解心理賬會呢個理論嘅，你可以睇錯誤的行為；想知道用戶係點樣做決策嘅，你可以睇選擇的悖論；想研究大眾輿論係點形成嘅，可以睇烏合之眾。希望可以幫到你哋。